哇 ，Hello， 大家好啊！咁啊，正所谓我间中饮醉酒，很喜欢自由，常犯错爱说谎，但总会内疚。咁今日要讲啊，就系郑中基啊！大家仲记得早几日前咧，仲讲紧郑中基咧就高调啊，出铺话呢一个经理人何庆商咧就职业操守有问题，马上终止合作等等啦。谂啊，过咗一两日之后咧，就出铺就解释。就唔係即係鄭中基就話唔係話佢要同機動呢一個電台解約，而係何慶商馬上離職，並且自己咧即係完成嗰個高雄演唱會之後咧，亦都會休息咁樣啦，即係解釋翻係啦。咁啊呢單嘢嗱，當時咧因為佢就冇詳細咁講，好多人都懷疑啦，都唔係懷疑啊，即係你咁你講到明係何慶商職業操守有問題同埋道德有問題啊嘛。喂，咁啊好明顯係佢穿櫃桶啦，你咁講係咪先咁喂？呢一樣嘢咧，基本上係全行抹殺嘅。你咁樣出個公告，即係佢喺呢行就唔使撈噶啦。諗下跟住咧，結果冇幾耐，即係琴日啦，好似鄭中基啊，再喺自己嘅 Facebook 咧做 po 啦。咁我同大家一齊睇下呢個 po 啦。大家好，早前我發咗一個關於我公司同埋我健康嘅聲明，引起咗好多朋友嘅關心啊，亦引起好多嘅猜測。基於公司嘅事情係會如常運作。希望好好咁處理同交代，唔想影響太多人。今日我想講下自己嘅問題。平時見到我大癲大廢嘅搞笑拍戲、開 channel 拍片、開演唱會，表面上好似冇嘢。其實咁多年嚟我都係一個唔識得面對壓力同埋唔成熟嘅人。仲記得2000年我喺飛機鬧事啦，係啦，好多 fans 失望，仲會影響到我家人。後來我決心戒酒，所以做一個清醒嘅人。咁之後咧，喺冇向大眾交代的情況下，佢經歷咗一段好短嘅婚姻。呢段婚姻令到我好唔開心，亦好好咁反省自己嘅問題。嗱，呢一段婚姻有啲觀眾唔知啦，以防其實就同呢個 Twins 嘅阿 sa 阿蔡卓妍咧，就喺嗰個時代就秘密結咗婚嘅。咁直到咧佢哋係同即係開記者會同公眾交代話要離婚咧，大眾咧先知佢哋結過婚嘅。谂下当时呢单嘢都几震撼啊，因为阿 sa 咧都话晒仲系 Twins 嗰个时代，仲系一个叫青春玉女啦，都系当红嘅歌星啊，即系你咁样结婚都算啦，就系一公开啊，即出道即离婚咁样啦，系啦，系啦呢单嘢咧嗱，但郑中基而家喺2024年仲攞翻嚟讲咧，我啊觉得好核突嘅，系啊，佢为咗只要澄清一再次划分，因为其实佢同阿 sa 呢段婚姻不嬲都唔系太。佢哋都阿 sa 都唔係太想提起，冇提過啊，基本上係啦。佢而家話呢段婚姻令到佢好唔開心，咁啊言下之意係咪真係話同阿 sa 結婚啊令到佢好唔開心？係阿 sa 有問題呢？但實際上咧，同大家講樣嘢，佢喺我唔記得幾多年啦。OK， 總之佢喺嗰一年嘅好似係唔知3月定4月啦，係啦。咁啊同阿 sa 即係開記者會，然後咧佢馬上就同而家太太余思敏小姐咧就结婚，咁跟住隔咗一年咧佢就有起嘅，咁其实咧好明显咧有第三者啦，大佬你好似系由佢哋开记者会到呢一个余思敏咧生咗个细路嘅时候咧，相隔10个月嘅啫，咁你10月怀胎啊嘛，大佬系咪先？咁你真系你分手啊搞大人咧，咁好明显咧就系现任嘅太太咧，其实有传啦，外间传闻根本就系当时佢同呢一个蔡卓妍嘅婚姻嘅第三者。系啦，即系大陆嘅用语就叫小三，根本真系佢而家老婆都系第三者啦。咁啊，唔知点样呢段婚姻令到佢唔开心啦。继续读啦，我哋咁啊，直到佢遇到而家太太余思敏小姐，系佢令我觉得要走入另一个人生阶段。我哋一齐组织咗家庭，有两个小朋友系一件好幸福嘅事。但系当面对压力嘅，面对工作，面对人嘅时候啊，原谅我自己嘅问题系冇彻底解决。好多嘢我都未能够好好沟通，好多嘢我冇处理，令家人失望。喺搞笑娱乐大家的背后啊，咁啊喺朋建议佢呢度留个友字，朋友建议下睇医生，发现咗抑郁症。我睇到抑郁症三个字，我当堂屌咗声。我心谂啊，你班唔家产，你班扑街艺人咧 KOL 咧，一有事咧，永远都系话抑郁症嘅。你老味臭閪，你有冇第二个理由啊？即系你杀咗人之后咧？嗰、那個抗辯理由一定係有精神病一樣，即係你嗰個熊仔頭又話自己有抑鬱症，啊 Sunny 哥嗰個 Creamy 姐姐又話自己有抑鬱症，啊你而家你又有抑鬱症，哇個個柒完之後，呢、這個真係
免死金牌，咁 Q 多抑郁症，我而家真系有狂躁症，我想打人添啊，大佬！啊，呢真系，我同你讲，以后边个话即系舐完嘢，即系话自己有抑郁症咧，呢个一定系冚家铲，我讲嘅 ，OK。咁啊，继续读啦。咁啊，当时靠食药控制，然后我做咗个错误嘅决定，我选择去饮酒逃避现实。太太又同我讲，我系自己呃自己。咁啊，压力终于爆煲啦，用咗呢几日时间好好反省。工作忙就唔系借口，唔识沟通就要去学识沟通。我觉得好对唔住屋企人，尤其是我太太同仔女，对唔住。我会用时间同行动去证明，我会努力做好丈夫、爸爸同郑中基呢个决心。嗱，呢段嘢系极有问题嘅。我真系唔怕你哋大家睇到成段嘢咧，其实佢冇提过呢个何庆商嘅前经理人啦，所谓系冇提过嘅。咁我想问下你呢段公告系想公告啲乜柒嘢呢？喂，大佬啊，而家人哋关心嘅系你嘅前经理人系有咩问题啊嘛？你话佢职业操守，而唔系关心你郑中基有咩问题，冇人想知啊！讲真，你老母臭閪，你成段公告系冇提过呢件事啊，系嘛？咁你呢段公告其实系想公告啲乜呢？你想澄清啲乜呢？系冇噶。咁啊，真系九唔搭八嘅成段嘢，但系呢段嘢已经透露咗啦。嗱，表面上好唔关系嘅，唔关事嘅，但系佢话佢最对唔住系佢嘅太太同仔女啊嘛。你一个男人，一个爸爸，一个丈夫做嗰啲咩嘢系会对唔住呢样嘢啊？咁啊，好明显系出轨啦，你老尾，屌你老尾，你搞第三者系第三者啦，讲咁多废话，又话咩抑郁症，又话咩，佢话咩饮酒啦，呢个唔知真定假啦，即系言下之意。就是做了天下间所有男人都会做的错事，你哋啫，我不会啊！成日都话你哋自己叫鸡啊，唔好话人哋个个都叫鸡，你自己搞第三者，你唔好讲到好似个个男人都咁不忠啦，收皮啦，郑中基真系。我同你讲，全行嘅 KOL 咧 ，YouTuber 咧，都应该唔敢好似我咁样得罪郑中基，因为佢哋咧，郑中基系间唔时会同我哋合作噶嘛，系咪先？你唔会见到咩 JEFF 嗰啲会咁样讲，因为唔会啊。佢哋要留条后路俾自己啊嘛，因为郑中基他日东山再起会再揾翻佢哋啊嘛，系嘛？即系，但我唔同啊嘛，我听呢哥哥系 YouTube 嘅一个孤岛，你冇人揾噶嘛，系咪先？亦都唔需要你哋揾啦。我他日冇受过你哋恩惠，咁我来日我亦都唔会去顾及呢样嘢噶嘛。所以我就其实真系有嗰、那个，我睇完呢段公告，我觉得咁呢个扑街嚟，真系，我都睇错人。因为郑中基近呢数十年嘅形象咧，即系呢十年啊。咁其实系慢慢系 build up 翻啊，因为其实咧好多人都话，其实佢经理人有好大功劳，佢嘅经理人系帮郑中基嘅形象系树立得好好，即系一个好爸爸啊，好丈夫啊，又够王啦，系咪先？即系又批评政府，系咪先？即系又好企喺市民，又好贴地喎，佢嗰个形象吓，完全系洗晒底啊！又参加啲咩 Real TV 咩暖爸爸定暖男啊？即系连登有人有句嘢讲得好好，即系同 Viu TV 呢间电视台嗰啲咧合有关系，全部都系扑街嘅。呢句嘢真系冇讲错 ，OK？ 咁啊，继续讲啦。咁其实连我咧都对郑中基其实有啲改观嘅喺呢十年。咁我都觉得佢即系你见我上条片咧，都系偏有少偏向郑中基嗰边嘅。咁但系睇完呢个公告咧，我真系冇啦，冇办法再唔使讲啦，即系已经爆咗，已经系。即系揭穿咗黄咗啦，已经即系呢个根本就系哇！屌你老母，你偷食就偷食啦，系咪先？同埋成家都戇鳩喎，点解咧？嗱，有啲人话呢个公告咧系佢老婆出嘅，即系余思文。但我反而觉得咧系前面嗰两个话要炒呢一个经理人嗰个咧，先至系余思文出嘅。点解咧？因为其实你睇翻嗰个郑中基讲话咩由于发现何庆商工作及道德操守有问题，本人与机动娱乐立刻终止入咗有关工作。其实讲真啦，你如果真系点讲呢？如果呢个 po 系郑中基出嘅话，其实好奇怪，因为除非佢系长期处于饮醉酒嘅状态，即系佢话醉酒出 po。如果唔系，你其实你系冇解释到点解你会话何庆商系工作同埋道德操守有问题啊？喂，呢一个系死，呢个好大，呢个系死罪嚟啊嘛，大佬，你喺呢行系冇得立足噶啦，呢个诚信问题，你边个够胆揾佢做经理人啊？上条片讲咗，我哋唔再讲重复啦，系嘛？跟住你而家呢条，而家呢个公告就话自己饮醉酒啊，对唔住屋企人，咁你喂，咁你系冇解释到经理人嘅问题喎，成件事，咁啊好明显就系嗱呢个我估啦，个人推测真系冇事实。
但其实呢，如果事后啊，即係之后郑中基再出一啲公告呢，係推翻咗呢，我都係唔会道歉嘅。因为点解呀？因为我哋而家大家见到嘅资讯就得咁多。咁你其实好合理地，唔好话推测啦，我觉得啦，直情係合理地，我会觉得根本就係郑中基就係食撚咗你个经理人。然后你老婆发现就发烂渣，跟住又用咗你个 account 出铺。咁而家搞到咁大，跟住又话自己咩去醉酒。根本成件事就係咁。系嘛，即系我哋大众接收到嘅资讯就系有呢个结果啊嘛，系嘛，即系你又讲啲，你自己又讲啲唔讲啲，你冇得怪我嘅，所以我就算呢单有柒，我之后炒车咧，我都系唔会道歉噶 ，OK？ 因为你就系俾咗咁多资讯噶，咁有啲人话人哋嗰啲嘢关你鬼事咩？如果你哋家事，你就唔好出铺讲啦，你哋郑中基一家系你哋又要出铺公开讲。你自己都话占用咗呢一个媒体版面同埋网络资源啦，系咪先？你出得铺讲，人哋就一定公开讨论。而且咧，作为一个艺人咧，系冇私事啊嘛，即系好似皇帝话斋，好，即系我哋皇帝系冇家事啊嘛，只有国事嘅啫嘛。你攞得出嚟讲，人哋一定讲，系嘛？你又唔解释清楚，讲啲唔讲啲，咁我就好合理怀疑，其实呢铺根本都系佢老婆出添。咁我觉得即系因为你特别系话到何庆商工作同都。道德操守有问题，呢一个系一个严重嘅指控嚟嘅。佢事后亦都冇好解释呢个 po 系点解。咁你话唔系佢老婆做，佢老因为正常你郑中基，你就算搞咗呢个第三者咧，你都唔会去到咁绝噶嘛。最多系炒咗佢算噶啦，分手即系冇话事干净嘛。你唔会出一个 po 断鸠埋人哋后路咁大镬噶嘛，系咪先？系嘛咁啊，佢老婆又系戇鸠嘅。嗱，你出啲咁嘅 po 搞到咁大，你有冇谂过其实你会搞到你老公郑中基嘅形象都破裂噶？咁当然啦，你话因为佢老婆好嬲啊，佢系第三者，先唔好讲佢自己都系第三者啦。OK， 头先讲咗佢同阿 sa 啲，就算你除非你谂住你即系佢老婆，除非谂住同郑中基真系冇得掹啊散啊，我要你死啊！如果唔系你咁样出 po 嘅话，你郑中基都一样揽炒嘅啫。而家已经即系十年嘅形象建立得咁辛苦，而家啲人觉得佢仲贱格过许志安添，系咪先？一铺清袋，系嘛？即系而家要败走美国啦，系咪先？即系话要去即系潜水，其实简单啲，养乜捻嘢病啊？你屌你老母，你戒酒，你香港唔戒得咩？系咪先？即系美国冇酒卖嘅，美国冇便利店嘅，系咪先？去美国戒都戒咩酒？戒酒要戒到去美国，即系你都唔捻合逻辑嘅成件事，啱唔啱先？你话你医病，你话你医嗰啲真系啲好高。医疗设备嗰啲先进啲又话啫，屌你咁你戒酒啫喎，而家系一个心理问题啊嘛，讲紧系咪先？系嘛咁啊，即系佢老婆就咁样搞死佢老公啦。咁你话其实系咪成家都弱智啊？讲真，即系我唔明点解郑中基，即系佢老婆系咪靓，真系见仁见智啦。讲真，虽然而家当然而家走个样啦，但系佢最巅峰状态，我都唔觉得佢特别标青啦。即系以郑中基食咁多女，系嘛？即係其實好多人都俾佢呢十年嘅形象誤導，以為鄭中基浪子回頭啦，改咗。其實根本鄭中基不嬲都咁花 fit 嘅，其實係嘛，佢都未玩夠，根本都仍然係一個戰男嚇、啊、無賴嚟，基本上都係係嘛。咁啊，而家又打回原形啦，嚇、啊、又翻去嗰個鄭中基啦。咁啊，唔知大家點睇啦？我自己係覺得呢單嘢好白痴嘅，其實咁當然啦，作為第三者一定係錯啦，我冇話第三者啱啊。咁但係。其实好多人好奇怪啊个逻辑，即系你见大陆嗰啲影片咧，成日嗰啲大婆咧，咪会即系拖埋啲闺蜜一齐去打啲第三者嘅，但系佢哋唔会打自己老公，吓、啊、好奇怪咧！你第三者错啊，即系第三者做狐狸精啊，或者乜乜物物都好啦，其实系有问题啊，当然。但系你有冇谂过出轨嗰条友其实都系有问题咧？边个撩边个先，其实都唔知啊！讲真系咪先？就算系嗰条女撩你老公，你老公落搭你，咁你老公冇问题嘅，你唔使打佢嘅。系嘛？其实成咁样两个都有问题，唔应该将呢啲咁嘅婚外情出轨咧，就是、所有 100% 都系第三者错。其实呢个系我觉得好有问题，要打应该两个一齐打。我自己觉得系嘛？咁呢单嘢唔知大家点睇？总之我对郑中基呢个人咧彻底系失望嘅，系啦，即系我对呢条友极度真系垃圾嚟。呢条友我觉得，即系你作为一个男人啊，偷食 OK 吓，偷食我觉得还可以啦。哇，大佬你出嚟承认先得噶，出嚟面对啦！屌你老母，你而家哇点啊？即系你自己跟住着草去美国，跟住个第三者而家俾你就搞到话咩道德有问题，你喺呢行唔使捞啦，系嘛？咁啊，跟住自己走个捞又唔肯出嚟面对，你老母你唔系有机动电台你拍片啊嘛？系咪先？你记者会你又唔开，当年离婚你开记者会，哇出嚟讲下嘢啊，大佬你许志安啊！
都出嚟开话，即系都话我坏，我一个坏咗嘅人啦，都讲，起码佢都公，佢都记者会啊，你，哇，你郑中基啲缩头乌龟咧，真系垃圾嚟，我真系好嬲，我对，即系我系完全系表达我而家谂紧好愤怒嘅感情，吓，完全唔会隐瞒嘅。好啦，咁今日条片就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见，拜拜。